Hello， 大家好啦！咁今日咧就想做翻一個西九好啦。咁今日我都買咗好多 squishy 啦，咁就而家就先講啦。咁係講 squishy 之前講咗兩盒 slime 先啦，咁就有呢一個啦。咁呢個係鬼口水啦，咁有15蚊嘅。咁其實我唔會話專登唱話你唔好買啦，只係我個人嘅意見咯。咁因為咧佢咧嗱，雖然個樣好靚啦，我係即係見佢個樣勁靚，所以買咗啦。結果咧佢係完全落唔到手噶咯，即係你一掂落去咧，我唔知點解成手都係水同埋勁黐咯。咁你咧擺咗落去張台度玩咧，係完全玩唔到咯。所以如果你真係見到咁樣嗰啲就咁鬼口水，我建議你買翻啦，唔夠係啦。咁呢個就唔玩太多啦。咁呢個係仲有漏嗰個黐，好黐，真係講黐好黐係啦。跟住咧就有一個咧係呢個，其實係平啲咯，仲要係好玩好多咯。咁成隻手都係 slime， 好核突。呢個啦，呢個係好玩好多咯。雖然呢個係有少少黐啦，但係咧係好香啦。佢係用膠液整，就知道聞到陣味。呢個都可以篤到落手啦，同埋佢係好好拉咯。係太貴型我估，係咯，應該都係太貴，佢冇寫啦。咁但係其實呢個我都唔多玩啦，我應該會加翻啲排水冇咁黐啦。咁就跟住我就開始講下啲 squishy 啦，但係洗咗手先。好，咁就開始講 squishy 啦。咁首先咧就係呢隻 apple 啦。咁呢隻其實我好推薦大家去買啦。雖然咧佢係比較多生產問題，咁我今日就同我 friend 去，咁我同我 friend 一人一隻啦。咁我就買一隻嘢送俾佢，但係唔係呢隻。咁呢個咧係有生產問題啦，好傷心。好似有條 defect 咁咯，但係又唔係 defect 喎，跟住 air bubble 啦，見到。跟住其實佢同 QQ Creative 係一模一樣噶咯，同埋但係多生產問題，同埋都係呢個 license 都係呢個位，好 squishy 啦，佢完全抄晒 idea 咯，咁呢個都係咯，好似有條 defect 咁，呢個就冇嘅定位，通常 QQ Creative 就有嘅，但係都好正啦，同埋其實好平咯，係80蚊啦，係比平係半價咯，真係正啱好半價，所以真係好推薦大家去買啦。跟住咧就買咗呢隻啦，咁呢隻我係 DIY 買嘅，呢隻係佢最後噶啦。咁點解咧？因為佢係俾 sample 我咯，即係咧掛喺嗰度嗰啲，最後一隻俾我買埋。我唔知會唔會再入啦，但係應該會嘅。咁呢個好 squishy 咯，同埋個 strawberry 好靚咯，其實。咁好似我聽人即係睇人哋啲片咧，話佢好易有生產問題咯，但係我又唔知邊度有咁我都唔睇出嚟。算啦，都係查。咁就呢一隻，呢隻真係好香咯。咁我都唔知佢邊個生產問題啦。我見人喺呢度有 defect 咯，跟住同埋呢度係一忽冇咗咯。咁但係呢個就冇嘅，好好彩咁樣冇啦。同埋個 strawberry 勁靚咯，佢係同 Pony Mall 嗰隻一模一樣咯，漸變色其實我唔知呢隻牌子係咩嚟噶咯。同埋佢個 license Bunny Cafe 咯，即係佢啲 squishy 出一定係 Bunny 嘅係咪？但係佢又揸住 Pony Mall 嗰個 strawberry，雖然應該唔係啊。佢哋又一定唔會 cross over 咁。跟住咧就有個 Power 嘅 Power Black 啦。咁我齊晒成隻啦，但係我覺得我唔知點解佢嗰個 package 咧比我之前嗰兩嚿咧係唔同啲嘅咧 ，package 嘅質感唔同，好奇怪。是但呢個新版。我有兩隻新版，其實我揾緊舊版嘅 Power Black。咁係咯，因為我有舊版嘅啡色嗰隻。跟住咧就有我買咗兩個 creamy candy mini donut 啦，呢啲真係好貴咯，咁就98蚊。其實之前大版嗰啲都係100蚊啫嘛，係咯。咁而家呢個細隻已經98蚊，都唔貴，但係好 squishy 咯。咁有呢款啦，同埋有呢款，我覺得最靚係呢兩款咯。呢一款 original 嗰隻，所以係好靚。有一個有羊，但我唔中意有羊。個黑色嘅條，呢個隻好得意啊！跟住咧就有呢個 QQ Creative 嘅燈，我覺得佢勁巢皮咯。佢 sample 嗰陣時咧係咪巢皮，跟住買咗結果買之後係勁巢皮咯，所以我會 sell 翻出嚟，好核突我覺得。我未開過，咁我都會 sell 平少少啦。跟住咧就有呢個lemon 啦，呢個住咗8年，130好似，130蚊。同埋呢個係 squishy 嘅 silly squishy 嗰隻，因為我有啦。呢個好好用咯，咁可能
呢個係過年㗎嘛，所以我先要買嘅。跟住咧就有隻大嘅 squishy 啦，咁就係呢個啦。而家就冇咁興啦，但係其實我好中意呢隻嘅，我中意好耐啦，係咯。有嘅人先好劈，但係唔係我中意嘅分我食咯。應該係冇劈先好劈啦。係呢個真係好正咯，呢個字 keep 等啊！我好中意呢隻啦，雖然已經落後晒，好少人買㗎，但係都係好中意，好香咯，同埋係隻味，個正 texture 咯。但係其實我最中意嘅牌子都係Chawa啦，同埋 Adim 嘅。我應該 Adim 最好啊！而家 Kunimaru 嗰啲出咧，全部都係齋 squishy 咯，佢冇晒嗰啲之前嗰啲咯，質感係冇晒，所以我冇咁中意。係啦，有個聖誕樹度，跟住咧就有個 teeth 啦，絕咗版嚟咯，出晒新嗰隻爛嗰隻好核突，呢隻最靚。我上次見有㗎，但係其實咧跟住我冇買到，唔知點解，就係仲有錢剩啦。呢個好 squishy 啦，咁呢個貴咗嚟㗎，買翻嚟貴咗，150，之前120嘅啫啲啦，慘，但我想要。跟住咧就有呢隻 Chawa 嘅嗰個 melon watermelon， 呢個咧好正咯，其實我覺得好多人都話佢硬啦，佢咧好好黏咯，佢係永遠都唔會有 crash 嘅咯，佢嘅質感係。咁我一定會拆出嚟，所以我而家拆出嚟啦。就係咁啦，都俾哇黐住張台，係啊，咁就真係好好笑咯。佢好 sticky 啊，質感，但係佢鏈極都唔會有 crash 噶咯，我覺得。真係好正，因為有啲雪糕巴嗰隻開始賣，但係黐落跟住咧，其實咧我以為糕巴係唔會有 crash 嘅啦，點知咧我而家就 full crash 咯，雖然係冇字但係 full crash 咯，半部，所以呢個希望都唔會有 crash 嘅，因為好黏啊，都聽唔到，可以。繼續，同埋幾香啦，仲係，跟住咧就帶咗呢隻 squishy 去啦。大啲同埋買，係咯，呢個上段片買嘅。咁跟住係最後兩隻 squishy 啦，咁就有呢隻 creamy candy 嘅 Yummy Bear 嘅隻 squishy 啦。咁呢個咧就係最 rare 嗰隻款啦，係版，因為白色嘅咯。通常人哋嗰啲係紫色啊、黑色嗰啲啦。Mermaid 係 rare 嗰啲款，好似係。咁我而家有啦，咁就有翻個牌，因為白色係最 rare 嘅，同埋係 squishy 最中意啦。咁我都會開啦。我都唔知而家開唔開好，係啊，而家開啦。咁就係呢個嘅 creamy candy 嘅 Yummy Bear 啦，因為個 tag 係勁得意咯，咁好正嚇。呢個都唔係曬出嚟，呢個好中意啦。呢有啲深深 air bubble 係咪 ？air bubble 少少啦，係咯。呢個可以整嗰個。呢個落去啦，係啊，翻 license 啊，好正咯呢個，佢 squishy 是但咧就少少啫。生產唔係 crash， 我唔知啊，其實啊是但啦，唔認得啦。係啊，咁睇下先，跟住最後就係呢隻 Taiyako， 之前嗰個叫 Taiyaki 啦，咁呢個叫 Taiyako 啦。咁呢個係 Chawa 整嘅。咁其實我好中意 Chawa 啲 squishy 啦，好靚啦佢整得。但係呢個其實我冇話最中意，但係後尾買咗 squishy 好得意啦。咁其實呢度已經使咗好多錢啦。係啦，咁我今段片嘅西九 haul 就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OMG so squishy！ 哇，我有隻麻公味，哇好臭喂，記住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下段片再見，拜拜啦！